睇翻第七章由第一節開始啦。弟兄們，難道你們不明白？因為我現在對懂得法律嘅人講。佢咧，保羅喺呢度咧就係同啲猶太人寫嘅呢封信啦。佢就因為呢啲猶太人咧係好懂得法律嘅，甚至而家喺以色列住嘅猶太人都好重視遵守法律呢一樣嘢，即係法律係神帶落嚟嗰啲嘅誡命。喺以色列而家都有人係唔信 God 呢樣嘢，咁嗰啲人就對於 God 嘅律法係即係冇咁緊張啦。咁但係有好多人都係仲係信耶和華嘅，咁佢哋咧都係好緊張要遵守律法，而佢哋有好多律法嘅，除咗摩西嗰十誡之外，仲有好多幾百條。咁所以咧就佢哋係好懂得，亦都好想去遵照法律去行。OK， 咁咧佢就話啦，佢就對呢班人咁講啦。佢律法咧只係喺人活着嘅時候咧，才能可以學制度一，即係話將呢一個律法同一啲譬如一啲嘅文約去比較。就係話你有一啲嘅文件咧，係喺律師樓度簽咗名嚇，就係話咧，當呢個人在生嘅時候咧，呢一個文件咧係有效嘅。但係當呢個人死去之後咧，咁嗰個文件咧就冇效啦。咁你就唔會受到呢張文件嘅束縛住啦。咁佢繼續講咯喎，佢話就如已婚嘅女人，即係佢俾個 example 啦，第二節。喺丈夫還活着嘅時候咧，受律法約束咧而歸於丈夫。但丈夫若死了，他就脫離咗丈夫嘅律法。譬如結婚呢樣嘢做 example，當嗰個婚姻仲繼續緊嘅時候，即係話嗰個太太同先生大家都未死啦，咁呢個婚姻嘅盟約咧會係有效啦。但係當其中一方死咗之後，嗰個婚姻嗰個盟約咧就唔生效噶啦。咁咧個太太或者個丈夫就可以再婚啦嚇，再簽過另一張 OK。咁所以咧佢就以呢一個嚟做一個比較。佢話即係一樣啦。如果丈夫死咗咧，咁太太咧就可以脫離咗丈夫嘅，唔係丈夫嘅律法，而係即係簽咗名嘅婚姻嘅盟約。OK， 咁呢一樣嘢咧就冇效咗啦。這樣看嚟，丈夫還活着嘅時候，他若歸屬別的男人咧，就叫做淫婦啦。但若丈夫死咗咧，佢就唔受呢個法律嘅約束啦。就即使歸別嘅男人咧，都唔係淫婦，即係話係啦。佢如果丈夫死咗，佢可以再婚嘅，咁就唔算係犯奸淫啦。但係如果丈夫未死嘅時候，佢出去揾另外一個咧，咁就變咗係犯罪啦，犯奸淫罪。咁佢做一個比較，即係話就正如好似婚姻嘅盟約一樣，都係由死呢樣嘢去決定。咁所以咧，佢話佢哋就對於律法咧帶嚟嘅束縛咧，就已經係冇咗噶啦。這樣我哋嘅弟兄們，你們藉著耶穌基督嘅身體也已經向律法死了。向律法死了咧，就係向律法嘅捆綁死了，即係律法唔再有權去框住你啦嚇，使你們可以歸於另一位，就係從死裏復活嗰位啦，即係耶穌啦。你而家唔再同律法結咗婚，係同耶穌結咗婚啦。OK， 好讓我們可以結好果子給神。咁當你同耶穌結咗婚嘅時候，你就唔係受到律法嘅捆綁，
反而你做唔到喎，咁咪帶你死亡咯。但係咧，你同耶穌結咗婚，佢嘅靈咧就會幫你去行善啦，幫你去結果子，令到可以做一啲嘢去喜悅到神。5節，因為我們從前屬肉體嘅時候，種種邪惡嘅情慾，藉着法律咧，我們嘅肢體中運行。即係話咧，我哋未信耶穌之前，或者呢啲猶太人同埋我哋而家都一樣啦。未信耶穌之前，甚至係而家未信耶穌嘅人都係一樣，全世界都係嘅。其實就係話我哋而家係喺呢個世界生活啦。但係咧，喺呢個世界生活嘅人係有情慾嘅。點解啊？因為我哋上嘅2次講過啦，亞當犯罪啊嘛。亞當犯罪就一個人犯罪，令到成世界整個宇宙嘅人類都一樣係有罪性，俾咗個罪性俾我哋。所以 BB 仔一出世咧就已經向壞嗰邊走噶啦。佢去到2歲開始就已經識得 say no 啊，搶嘢啊，唔 share 啊。我哋父母好中意同佢講話 share 啊，佢唔肯啊，揦住啲嘢唔放啊，喊啊，唔聽話，講大話，有好多已經即係 BB 仔發覺佢係咁噶啦。咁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一樣嘢，就呢樣嘢就係罪性，亞當帶嚟嘅。咁喺呢度寫住情慾啦，其實情慾就係罪性，即係話你個肉身帶嚟一啲嘅慾望，係去令到你嘅肉身係開心嘅，去滿足你嘅肉體嘅需要，係啦。好啦，咁我哋有情慾啦，即係話有罪性啦。當有律法出現嘅時候，我應該咁講，當律法未出現嘅時候，我哋就用自己嘅情慾咧，會令到我哋嘅肢體去做一啲唔啱嘅嘢，即係譬如我會用我哋嘅舌頭啦，我條脷啦，去講一啲唔啱聽嘅嘢，去傷害人啦。可能我哋會偷嘢啦，用隻手啦。我哋會用腳去行去一啲唔啱、唔應該去嘅地方啦，或者我哋會用個腦點樣去諗一啲方法去種一啲壞嘅計劃俾一啲傷害過我哋嘅人啦。點樣去報仇啦？最壞一點去到可能係即係點樣去殺人啦？有好多好多呢啲嘅嘢，我哋會喺我哋嘅生命見到，我哋自己嘅生命度有啦。細嘅可能講大話呢啲嘢，但係大嘅可能去到真係殺人啊，點樣去犯奸淫啊，點樣去非禮人啊，或者去到仲大啲，可能係呢個喺你個國家裏邊有啲唔好嘅總統啊，令到呢個國家好亂啊。真係全部嘅嘢都係由呢一個亞當嘅罪性嗰度俾我哋。咁當我哋嘅肉體受到呢個情慾嘅控制嘅時候，我哋就用我哋嘅肢體，即係手啊腳啊，我哋嘅舌頭啊，去結出一啲死亡嘅果子啦，榮耀唔到神嚇，因為我哋同罪去合作。6節，但如今我們竟然向這曾經捆綁我們嘅律法死咗，但脫離了律法，好讓我們侍服主，是照住聖靈嘅新樣式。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咧就向律法嘅捆綁咧係死咗啦，脫離咗，我哋就可以有 power 有力量去叫我哋嘅情慾唔好滿足我哋自己嘅身體，我哋有力量去抵擋亞當帶落嚟嗰個罪性嘅後果，我哋有力量去叫我哋自己嘅肢體唔好去同罪去做朋友，我哋叫我哋嘅肢體去榮耀神，
即係話去講好嘅説話，唔好講壞嘅説話，去唔偷嘢，不特止可能仲要愛別人，要將自己嘅擁有嘅嘢俾人添，係唔係貪心喎？反而仲要俾自己嘅嘢俾人添。可能係點樣去每一個情況之下係去祝福別人，反而係唔係去唔寬恕啊，或者對嗰個人有好多壞嘅感覺啊，之類啦，做好多犯好多罪啊。我哋反而咧信咗耶穌之後咧，係脫離咗罪嗰個捆綁，我哋用耶穌嘅新樣式，係聖靈嘅樣式，去俾到我哋有能力去做榮耀到神嘅嘢，用我哋嘅肢體去榮耀神，用我哋嘅舌頭去講啱嘅嘢，去講愛嘅嘢去做，用我哋嘅手去做一啲愛嘅功夫，係唔會去殺人啊之類啊，反而係會做好嘅嘢去祝福別人，係啦。呢個咧就係新樣式啦。好，7節，這樣我們該怎樣説呢？律法是罪嗎？絕對不是。咁佢就講呢一個問題，佢話咁啊，律法係咪罪啊？係咪衰嘢嚟㗎？因為佢又令到我個情慾反而又要令到我有死亡添。咁即係呢個律法真係衰啦，不如唔好要咗佢啦咁樣。咁佢就話唔係，唔關個紅綠燈事，個紅綠燈咧係好嘅，係叫我哋遵守嘅話咧，我哋係有生命，即係唔會有人死啊。個個人都好安全。如果個個都係照住呢個紅燈唔好衝嘅話，係咪？但係咧但要不是藉着律法，我就不知道什麼是罪啦。因為冇紅綠燈，我就唔知道哦，原來衝咗係唔啱嘅咁。要不是律法說不可貪心，就唔知道乜嘢係貪心啦。第8節，但罪咧就找住機會，藉着個誡命，就我哋嘅生命裏面咧就做出各樣嘅貪心嚟，係啦。佢話咧，因為罪找住機會，藉着個誡命，就會令到我哋做一啲唔啱嘅嘢啦。咁嗰個真正嘅問題係喺邊度咧？真正嘅問題就係罪，係啦。點解啊？唔係律法，因為個律法係好嘅，紅綠燈係好嘅，但係我哋唔啱，因為知道紅綠燈係好，個紅燈係一定唔可以衝嘅。但係我個心係心急，我又唔想等幾分鐘啊！我真係好想即刻衝就即刻衝。呢個係我自己嘅罪性，我唔冇耐性去等。咁又或者可能之前我又同人嗌咗交，咁我又心情唔開心，咁我就見到個紅燈我就激氣，我就衝咗去。咁所以個紅綠燈冇問題，但係我自己個心，我冇耐性去等，我敏感，所以我衝咗紅燈。咁所以嗰個罪個問題就係個罪啦。OK， 唔係個誡命，因為沒有罪咧，沒有律法，罪是死的。從前沒有律法，我是活的，但誡命來到，罪就活了。點解？因為之前我唔知道有呢樣嘢嘛，我唔知道有紅綠燈呢樣嘢，咁就算我闖咗，我都唔知我犯罪。咁譬如而家好多人，就算佢唔信神嘅人，佢哋會好自然咁樣去生活，犯罪咪犯罪咯。佢唔覺得係犯罪噶，佢唔知啊嘛。或者有時候佢知添，但係佢冇力量去唔犯罪。所以個問題就喺個罪性嗰度咯。所以基督教咧，就我哋一定係講關於個罪性。由亞當嗰度 pass 咗落嚟呢個罪性，其他嘅個宗教咧係冇講到一啲嘅解決嘅方法，將呢個罪嘅問題係冇解決到。伊斯蘭教
其他印度教，就算係佛教，冇一個宗教係講關於罪嘅，冇人講呢樣嘢。但係事實上，你睇清楚我哋自己嘅生命啦，或者喺個國家啦，你自己嘅社群裏邊，真係喎，其實真係呢樣嘢令到個個人都歪晒，係嘛？自己個貪念會令到自己去偷嘢，人哋其他人嘅貪念會偷你嘅嘢，係啦，譬如呢個國家嘅貪念會令到一個國家去冚另外一個國家，去爭佢哋啲地。其實你睇得好清楚，就係真係因為個罪嘅問題。咁所以其他嘅宗教完全係冇 touch 到呢個 topic。咁但係我哋基督教就真係睇到個問題係好清楚，係真係現實就係個罪，係啦。第8節就係罪咧，找住呢個機會，藉着個誡命，因為個誡命嚟咗咧，你就知道唔啱啦。咁你就但係個誡命俾唔到你有能力去唔做喎。雖然有呢個誡命啫，但係俾唔到個力量俾你去唔做呢樣嘢，去偷嘢啊，去犯奸淫啊，或者講壞話啊。你係好想唔做，但係你冇力量，係啦，冇力量。因為沒有律法，罪就係死啦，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從前冇律法嘅我就活，但咧誡命嚟到啦，我就罪就活了啦。因為誡命嚟咗之後，我就知道嗰樣嘢唔啱，但係我又冇力量去唔做，咁所以我做咗嘅時候會帶嚟死亡咯。我卻死了，但原來要帶來生命嘅誡命，反而給我死亡添。咁即係話，好似紅綠燈啦，又係用翻呢個例子啦。紅綠燈係好嘅，但係因為我唔遵守到 ，OK， 當紅綠燈呢樣嘢係好難遵守，我遵守唔到嘅時候，呢樣嘢咪帶俾我死亡咯。OK，11，因為罪咧找住機會喺誡命嘅，係藉著誡命欺騙我。點解個罪會欺騙我嘅咧？因為罪喺邊度嚟嘅？罪就喺亞當嚟啦。但係如果睇深一層，係咪真係亞當咧？唔係，其實係嗰條蛇啊嘛。嗰條蛇嚟嘅，嗰條蛇係代表邊個？係魔鬼啊。咁所以去到最終都係個魔鬼令到亞當去犯罪，而嗰個魔鬼咧，亦都喺我哋嘅心裏邊一路去到每一個人都有魔鬼嘅操縱，係去做壞嘅事，做同神 opposite 嘅事。OK， 神叫你唔好做，但魔鬼話你要去做。OK， 咁呢一樣嘢係喺創世記第3章嗰度開始嘅，嚟到而家都係一樣，係啦。咁所以就係呢條蛇去欺騙咗我啦。並且藉著誡命咧殺咗我，即係話我做一啲唔啱嘅嘢，咁咪殺咗自己咯。因為你自己會受苦噶嘛。我雖然做咗唔啱嘅嘢，當時可能一套戲，我好想唔同丈夫嗌交嘅，但係咧反而佢講一啲嘢就令到我好掹陣，咁我就用我滿套戲咧就用一啲壞嘅説話去同佢爭戰。OK，咁到頭來就會係影響到自己同埋丈夫嗰個關係，咁啊你咪死咯。即係話嗰個後果係唔好嘅，係負面後果嚟嘅。12節，這樣律法是聖潔的，誡命也是聖潔、公義、善良。即係紅綠燈係 OK 嘅，係好嘅。OK。13節，那麼是那良善嘅置我於死地嗎？絕對不是。咁佢又係問翻呢個問題咯，即係話係咪好嘅嘢會令到我死，反而唔好要啦？咁佢話唔係咯，而是罪啦。頭先解釋得好清楚啦，罪藉着好嘅嘢咧，會令到有死亡出現啦。為要顯出真是罪，使罪藉着誡命變得更加罪大惡極。事實上，我們知道律法是屬靈的，我卻是屬肉體的。嗱，呢個真旨就喺呢度啦。神嘅律法
或者耶穌講嘅嘢喺聖經睇嘅嘢係屬靈嘅嘢嚟嘅，即係啱、係善、係好、係真理。但係我哋係屬肉體嘅，因為亞當犯罪令到我哋全部都有罪性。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生存緊嘅時候，就會跟我哋嘅肉體去做嘢，即係話我哋我哋肉體，我舌頭想鬧人，我個腦就諗一啲壞嘅思想，即係我哋嘅肉體係有罪惡感、罪惡去控制。咁但係屬靈嘅嘢想控制我哋，神想控制我哋，好嘅嘢想控制我哋。咁就又係呢一個爭戰，呢個 struggle 就喺呢一度啦。咁冇其他宗教可以話到呢一個講解釋到呢個問題。點同埋點樣去處理？冇一個宗教係可以話到俾你聽，其實你點解會做呢咁樣嘅行為咧？嗰啲咩行為咧？一陣間佢會繼續講。點解呢啲嘢會出現？其實冇其他宗教可以話到俾你聽，淨係基督教淨係聖經裏面講嘅嘢係可以話到俾你聽呢個事實，呢個真理，即係話我眼係見到，我自己 feel 到，我亦都行自己嘅生命裏邊做過，係真嘅。OK，你嘅生命都係咁樣，我都係咁，全世界都係咁。咁而真係你面向住呢一啲事實嘅時候，你就要話：哦，原來真係呢啲係真理，係講真嘅嘢，唔係講大話，唔係講笑添嚇。咁就係話屬靈同肉體咧係時常爭戰。我哋屬肉體，因為亞當，但係我哋亦都屬靈，因為信咗耶穌，但係唔信耶穌嘅人更加唔屬靈添啦。但係屬靈嘅人同肉體真係好大嘅戰爭。你想去榮耀神，做一啲好嘅嘢，但係你個肉體話好辛苦，唔做。咁你聽邊個講咧？你聽邊邊咧？因為兩個都係喺你裏邊，咁點算啊？OK。跟住15節，因為我所做嘅，我並不知道；我所願意的，我不做；我想憎惡嘅，我就會去做。咁呢個真係事實喎。我用自己做一個例子，我有時同丈夫嗌交嘅時候，我就同自己講，嗌完之後，我就同自己講，我唔再嗌啦。我下次佢返嚟咧，我會好好咁同佢傾偈，我會用好嘅説話啦，我會好低聲下氣啦，我會。但係咧，佢返嚟唔夠5分鐘咧，我哋就開始鬧交。有時係咁，就佢做一啲嘢或者佢講一啲嘢咧，就會激起我。我咗一激起咧，我就開始用返啲唔好嘅嘢去回答佢，咁就一路咁嚟。我諗你都經驗過呢啲嘢啦，係嘛？我想去同佢有好關係，但我做唔到啊。有時我最憎就係同佢嗌交，但我有時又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咁就係呢一個問題咯。係啦，個個都有呢個問題，咁點搞？16節，若我所做嘅係自己唔所願意，我就承認律法係善良咯。係咯，即係話我唔想做，我唔想同佢嗌交噶嘛，我想同佢有好關係。我即係我知道同佢有好關係係好嘅嘢嚟嘅，係對我哋嘅婚姻好嘅。第17。既是如這樣，這事就不再是我所做，而係住在我裏面的罪做。點解佢話喺住在我裏邊嘅罪嘅嚟做咧？因為罪喺我裏邊噶嘛，而佢就用個罪當係一個人咁樣。其實罪唔係一個人嚟噶啦，個罪唔可以做嘢，係罪藉住我哋去做嘢。咁如果我聽咗個罪咧，我就用咗我身體、我個腦、我個手去聽咗個罪，叫我咁做，我就做錯啦。咁如果罪喺邊度嚟？因為罪唔係人嚟噶嘛，佢點解識同你講嘢？因為就係嗰條蛇啦，就係魔鬼。頭先講過啦，係魔鬼
令至到亞當亞娃去犯罪，而呢個魔鬼繼續係同我哋講説話，所以個罪就係呢一樣嘢出嚟嘅。有善亦都有惡，咁就係個惡同叫我哋犯罪啦。8，我知道住在我裏面嘅就係我這肉體裏邊冇良善，因為我雖然有行善嘅決心咧，但行唔到出嚟啦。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我唔想同我丈夫去嗌交，但係咧反而咧成日都唔知點解就控制唔到自己，成日都嗌交嘅。即係唔係成日啦，即係有時會嗌交，就係因為我聽咗我個肉體講嘢，我肉體話佢咁鬧你喎，你應該好嬲，你頂唔順佢咁講關於你咧就要用你嘅説話去傷害翻佢。咁係喺你嘅腦裏邊去發生呢一個嘅爭戰，係用你嘅肉體去做緊呢一場仗。OK， 20，若我所做嘅係自己不願意的，這事就不再是我做，就係住在我裏邊嘅罪做。即係頭先講呢一句啦，佢 repeat 咗，係啦。其實唔係罪做，因為罪係唔係人嚟嘅，唔係一樣嘢。但係乜嘢嘢會令到個罪會令我哋做咧？而係嗰個就係嗰條蛇啊，係啊，嗰個魔鬼。OK， 所以魔鬼會藉着我哋嘅腦，陣間我哋會見到嗰節去講一啲説話，去令到我哋挑起我哋嘅罪性，而我哋嘅罪性咧，就同緊我哋嘅靈性咧去爭戰。咁如果我哋聽咗罪性嗰邊咧，我哋就會開始犯罪啦，做錯嘢啦。但係雖然話我頭先講嗰個爭戰係呢一個爭戰，可能係1-2秒嘅事嚟，可能1-2分鐘或者1-2秒裏邊發生嘅，喺你個腦裏邊發生嘅嘢嚟。繼續我哋睇落去你就知。21，我發現這一個定律，我願意行善嘅時候咧，總有惡在我裏邊。行善同惡都係喺我裏邊，因為按照我內心嘅想法，內心嘅想法係我嘅想法。我喜愛神嘅律。保羅係猶太人，好鍾意神嘅律法。我哋信基督嘅亦都好鍾意神嘅説話。聖經裏邊講嘅嘢係嘛？23，但我發覺咧，自己嘅肢體咧，中另有一個律跟我內心嘅律，即係有另外一個律，又同我內心嘅律咧係交戰，係啦。頭先講過嗰個交戰，一個咧係基督嘅律法，即係話係好嗰方面啦，屬靈嗰方面；有一個咧就係屬肉性嗰方面。佢話咧，把我擄去，使我拔出於那在我肢體中罪嘅律。咁咧係啦，佢呢一句就係話嗰個爭戰啦。其實個爭戰咧就喺我哋嘅內心，係由我哋嘅想法嗰度發現嘅，即係話喺你嘅腦裏邊，你嘅想法嗰度開始去有呢個爭戰。你去跟邊邊咧，就係你嘅想法，你個腦，你嘅 mind。你揀呢邊定揀呢邊？係你可以用理智去順服神嘅，你可以用理智去揀，話我一定要行呢邊。而咧，你係可以行到嘅喎，你係有力量去行到。嗰啲信律法嘅人，即係嗰啲之前嗰啲以色列人啦，而家嘅以色列人一樣，佢哋淨係信律法。OK， 我要行呢邊，我要行呢邊，但係佢冇能力去行。佢淨係去遵守律法，係俾唔到你力量。個力量喺邊度嚟咧？就係耶穌俾你嘅。咁所以唔信耶穌嘅猶太人啦，佢哋係冇力量去跟隨主嘅法律。OK，咁跟住最後呢一節啦，感謝神藉著我們主耶穌基督就能夠啦。佢話咧，俾咗個答案你嘅，個答案就話我哋靠住主咧就可以啦。唔係靠住去睇醫生食藥，去睇咩自己鼓勵自己嘅書籍，唔係啊，原來係真係靠耶穌，
咁點樣靠耶穌呢？我哋遲啲係第8章呢，我哋會講到實在係點樣耶穌會幫我哋喺呢個問題之中拔出嚟呢。係啦。這樣看來，一方面我自己嘅理智上面呢，侍奉神嘅律；另一方面肉體呢，亦都侍奉罪嘅律。係啦，呢兩個律就係神嘅律啦，同埋罪嘅律。神嘅律、罪嘅律，屬靈嘅同埋屬血氣嘅、屬肉體嘅，亞當嘅同埋耶穌嘅。OK，就係呢一個爭戰。咁你係可以勝過呢個爭戰，係用你嘅想法。咁下次喺羅馬書第8章咧，我會繼續解釋點樣去戰勝喺呢個爭戰之中得到勝利。OK，好，祝福你，希望喺呢章嘅經文之中可以得到一啲知識啦，可以明白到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嗰個問題係喺邊一度。點解我哋會咁樣做嘢嘅咧？有時點解我哋會個矛盾咧？就係我哋喺第7章揾到啦，嗰個爭戰嘅問題、罪嘅問題。OK， 好，咁下次見啦，希望你再返嚟會好精彩嘅第8章。OK， 拜拜。